今日準備整檸檬批，咁咧就首先整個批之前就要預備個批皮啦。咁就有250g 嘅一般麵粉 all-purpose flour， 咁啊80g 糖，咁另外咧就125g unsalt 冇鹽嘅牛油，一隻雞蛋，咁啊整個皮先。咁整個皮咧，首先就用攪拌機啦，最快捷方法。咁啊倒晒啲麵粉落去，倒晒啲糖，撈勻佢。咁之後咧就可以掉啲牛油落去啦，就唔好一次掉晒，每次掉啲，就攪下停下。目的就等啲牛油同啲麵粉撈埋佢。幾乎漏咗，唔記得講，俾翻1羹到啦，鹽唔好太多。咁跟住咧就卜埋隻雞蛋落去。咁呢一部分咧，有人中意就落冰水嘅，可以落冰水得嘅，咁但係就落雞蛋香啲咯。嗱，咁打到成嚿黐埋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就成嚿麵團咧，就攞佢出嚟，相當之黏喎，哇，好好啊，唔使搞啦，一實佢整埋佢一嚿，咁咧就揾保鮮紙包住佢，咁啊擺入雪櫃，起碼雪翻半個鐘先。咁個皮雪咗半個鐘頭啦，咁啊可以搓嘅咯。咁搓之前咧就撒啲粉先啦。咁如果偶然發現有啲咧，好似呢度穿穿地咧，咁就可以冚一塊落去補翻佢，咁啊搞掂噶啦。咁咧跟住就度一度嘅尺寸，差不多啦。咁啊好小心地咧，咁就慢慢將佢吞翻落去個盤度，咁就慢慢將個邊嗰啲咧就割走佢。咁咧，跟住咧就鋪一塊錫紙上面。咁你可以用牛油紙嘅，錫紙就方便啲咯。baking ball， 咁呢啲石仔咧就最主要係紮住佢，等佢咧就唔會一陣間焗嘅時候升起晒啦。咁呢一盤嘢擺翻入雪櫃，雪翻佢半個鐘度。跟住咧就整個批嘅餡啦。咁就首先就呢度要280g 糖，咁另外咧就好多檸檬話明檸檬皮喎。咁啊就將啲檸檬咧就刮啲檸檬皮落去，咁就刮咗6個檸檬落去。咁跟住咧就落啲 vanilla extract， 隨量啦，大約係2羹到啦，就揸啲檸檬汁。呢度6個小檸檬揸晒落去。呢度咧9隻雞蛋打晒落去，攪勻晒佢。咁咧有一盒250ml 嘅 double cream， 即係 whipping cream， 咁啊落埋落去。咁啊為咗令到佢滑起件咧，就最好揾個篩一篩佢啦。嗱，篩完個底嗰啲咧，其實咧就係啲檸檬皮同埋啲蛋白咧，都俾我發勻咗啦。咁其實而家可以撈翻落去噶啦。
呢個嘅餡就做好啦，咁啊等一陣間整個皮之後先再用啦。咁就雪咗15分鐘啦，咁同埋亦都同時間咧就 preheat 個焗爐去到180度，亦都 preheat 咗15分鐘啦。咁跟住咧就成兜嘢就擺佢入去焗爐裏邊焗下佢，咁啊大約焗15分鐘到。就夠咗15分鐘啦，咁啊攞佢出嚟，再擺翻入去焗爐裏邊焗多佢5分鐘，咁夠咗15分鐘啦。咁啊將頭先嗰啲餡咧就慢慢倒落去。將佢擺翻去焗爐裏邊，校到160度，焗多半個鐘。咁就焗咗35分鐘、40分鐘。咁啊檢查佢嘅時候好簡單啫，你睇下佢中間心係咪已經即係固定啦，唔再喐嘅，咁即係熟咗啦。咁已經熟㗎啦。咁而家就拎出嚟啦，相當靚仔喎。咁而家攤凍佢，跟住擺落雪櫃。咁雪咗佢一陣間啦，等佢涼翻之後咧。咁就因為佢如果熱咧，你就灑糖霜上去咧，啲糖霜會溶啊。咁啊雪凍咗之後咧，就可以灑翻啲糖霜上去啦，靚仔。